現在示範點樣去拆除三菱重工抽濕機嘅鞋管。咁首先我哋將個鞋管就裝翻上個機度先，打開蓋，呢個就係鞋管啦。聽到咔一聲，咁其實咧就已經係裝好㗎啦。咁而家咧就做我哋拆除鞋管嘅工序。呢個我哋攞另一條鞋管，等你容易睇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咧就將隻手咧會做一個大約咁嘅形狀，逗住個鞋管，大約咁樣。雙兩隻手指公咧就會係以借力嘅位置壓住機頂，然之後下邊嘅手嘅下部分向上剔起，咁鞋管就會出嚟㗎啦。好，而家示範一次，準備咁嘅動作，手指公壓住頂，1、2、3，咔一聲已經可以拆除啦。